大家好，我係 Elsa。咁今段嘅 video 咧，就諗住同大家咧講下我同 Yummy Home 買咗啲咩啦。咁第一次嘅時候咧，就買咗咧就係呢個唔使，就係一個 Super King。咁呢個 Super King 咧，我已經仲有玩嘅，不過都好少玩，因為近排考試。係啦，咁我隻天使咧已經喺度啦。咁我哋要翻少少先啦，係有少少上唔緊要，都自拍片先啦。咁咧就係呢個 Super King 啦，見到嘛？係啦，有個名喺度。咧就係非常之水啦，因為我加咗好多水入去，所以咧係比較水啲嘅。咧成嚿啦，係啦，好水啦，大家都見到。其實你哋睇唔睇到？因為真係好大劈。好篤啦，好拉啦，即係嗰啲水啊，嗰啲都 OK 啦。係啦，咁就咁多啦。咁同埋買完 Super King 之後啦，我就見到我嘅最中意卡通人物啦，就係一個嘅買翻張台先啦。即係暫時擺住佢紙巾喺度先。咁咧就買咗呢個嘅類似 iPhone 嘅物體，係啦，就係呢個時計啦。咁我係唔使貼，因為我屋企都有好多時計貼紙，係啦。呢一次咧就買咗佢嘅嘢啦。咁我哋一齊睇下。咁我今日唔記得咗俾錢佢，咁佢入邊有封信同埋揮春。我哋首先就睇咗信先，咁係啦，咁就咁樣睇啦。2S 啦，多謝你買嗰啲8張專門貼紙個5蚊，本來都好似成1蚊噶，係啦。一張專門揮春，佢冇喺 YouTube 嗰度 sell， 即係冇講到嗱。佢喺同我 WhatsApp 嗰度講嘅，一張白色貼紙，一張白色貼紙就係呢一張，係啦。咁一共10蚊啦 ，thank you for buying， 請你喺你即 YouTube channel， 即係我講翻英文先啦。呢啲 channel 介紹我拜託 ，thank you， 好啲嘢呢個畫得超好。拜 Yummy Home， 咁你哋記住查呢個一句記住啦，得未？得啦嘛，好啦。咁咧，好啦，就係一個啦，跟住尾啊就係韓文嚟嘅，見到啦，全部都係韓文，係啦，咁我好中意韓國嘢啦。第二咧就係呢個快唱身體健康，咁佢因為有個畢業禮物啦，咁因為我同佢一班嘅，咁我坐喺，咁佢係即係我咧就係即係佢個座位咧，即係譬如呢個座位啦。即係呢有張台啦，前面有張台啦，即係佢喺我嘅前面啦，係啦。咁咧有8張嘅專門貼紙，可能會春節佢會送1張啦，或者都會貼下啲角落啦。咁咧就喺呢度。
後面就係咁，冇乜嘢嗱。咁好啦，咁我同咗一個嘅 channel 嘅人咧，就穿咗呢一個嘅拉麵嘅互香，但不過有少少多層，因為佢玩過嚟嘅。咁咧就sorry，大家睇唔到添。咧就佢俾咁細嚿我啦，咁我選擇咧就俾呢一嚿佢，呢一嚿唔係即係會俾翻1:1啦，咁起碼俾呢一嚿多少少，即係大概咧就一半啦，即係咧就係咁樣啦，咁我就會俾咁多佢啦，係啦，咁因為佢沖咗個兜，所以再俾多少少佢，係啦，就係大概咁多。啱啱我哋喺度搞唔知乜嘢，咧就係俾咁。咁咧就係俾咁多佢啦，咁可能因為呢樣已經買，咁應該買咗好多啦，咁我另外咧都會俾一嚿啦，呢一嚿嘅一半啦，都會俾佢，咁我而家即刻 patch 俾佢啦，咁咧我就會用呢一個袋啦，呢個袋非常之好啦，係嗱。咁我哋而家就 patch 俾佢啦。咁我咧就俾咗呢兩個佢啦。咁呢個係好玩同埋好拉啦。就可能會有少少黐手嘅。呢一個咧就好撳啦。咁就唔知啦。咁就係呢一個係啦，就係呢啲啦。咁水晶寶寶，我都唔知點。咁呢段嘅 video 咧係咁多啦。咁可能如果你哋真係唔要呢一堆，我都未拍過堆。想唔拍過堆，咁我第一陣即刻放完呢條片之後咧，就會即刻拍翻嗰段 video 噶啦。好啦，呢段嘅 video 係咁多啦，拜拜。